我突發奇想就係話，我不如我伸隻手指入你個嘴度，你介唔介意啊？係咪我講開名啊？開名喎，你知唔知證明咗啲咩啊？證明咗我飲第3杯啤酒啦。已經感覺到譚善言喺個狀態入邊。係啊，我媽推開咗，咁因為都即係有翻厚度噶嘛個人，推唔盡，跟住推，哦我媽就棘住我覺得佢知嘅，跟住佢之後佢就話唔好搞咁多嘢啊！哇，係呢句啦。好，歡迎大家嚟到我哋嘅節目《暫亂歌病》啊！係啊，唔係，我哋個節目叫做重新開始，今次係。好，歡迎大家嚟到我哋節目重新開始。我哋今日邀請到，我哋今日好榮幸邀請到譚善言做我哋嘉賓。係好緊張啊！第一次見到到，譚善言，係啊，係啊，好緊張啊！好緊張，有幾緊張？可唔可以介紹自己啊？大家好，我叫譚善言。有冇多啲啊？好，咁其實譚啦就係我好多年嘅一個朋友啦，咁樣。咁今次呢個 topic 咧，唔好講，先唔好講 topic 住，就其大家實每次估下係嘛？係啦，大家估下個 topic，我估好快估到。同埋其實咧，你哋睇嘅時候下面有寫嘅，係啊，所以我哋賣關子係冇用嘅。咁咧，我其實上次同今次都一樣咧，我就掉一啲我認識嘅朋友嘅 list 出嚟。咁咧，佢兩個就負責揀。咁今次佢哋就即刻就話譚善言，我要譚善言咁樣。咁然之後咧，譚善言咧初頭咧，佢係唔答應嘅，即係好似成龍同嗰個洗頭水嘅關係咁。一開始我是拒絕的，咁樣。佢話好 old school 啊！呢啲 get 係啊。咁然之後咧，阿譚就話，因為其實我認知嘅譚咧，佢唔係一個好喜歡，喂，懟翻個咪上嚟先。咦？上咗去你個肚腩仔唔識講嘢嘅。佢唔係一個好中意自己用本人走出嚟去做好多嘢嘅人，即係譬如我有一次亂噏，我同佢講話，我想拍啲短片啊，全部咧我哋呢班 artist 咧，我哋真係我就係吳小軒，你就係譚善言咁樣，但係啲故事係假嘅咁樣，咁佢就話唔好啦，我唔想咁樣啊，我做角色我會好舒服，但係本人嘅嘢未必想咁多，咁但係咧後來佢都再話好啦，我睇過你嘅節目，你3條友嘈閉應該唔會太尷尬嘅，同埋係你，我信你啦。咁佢就上咗嚟，所以真係多謝阿譚。你嘅意思係譚善言上嚟係千載難逢嘅一個機會，同埋係因為吳小軒係啦，唔係因為好多時佢會拯救一啲尷尬嘅時刻，即係我好尷尬嘅時候，佢就會出手噶啦。我哋為咗放心，我唔會俾你死嘅今日。我哋今日嘅題目就係令你記足一世嘅老尷時刻。 Yes， 呢個就係我哋今日題目。咁啊，老規矩都要定義嘅，即係咩叫尷係啦，尬？乜嘢叫尷尬先？嗱，開心唔算，總之尷尬咧就係一種感覺，你想揾窿捐嘅，你想咧逃避嘅就叫尷尬啦。OK，難為情嘅，如果你嗰啲冇以下嘅呢啲咁嘅感覺咧，就唔好攞出嚟診啦。係啦，就冇出嚟講啦，離咗題噶啦。OK，所以 OK，咁多位分享嘅經驗咧，都一定要符合呢一個元標準素。呢樣嘢我哋覺得好普遍啦，即係因為咧唔係淨係幕前，我哋有時日常生活可能喺行出街都會有呢啲情況出現。特別最容易係咩咧？即係讚啊！即係其實我同我太太都好中意你喺野人老師入邊嘅演出。即係多謝，即係為咗我哋呢啲父母咧，即係講咗啲心聲。同埋你都係我見過差唔多係最吸引，即係喺演技上啊各樣嘢係最 charm 嘅一位女演員。但係好啦，我哋而家就示範咗咩係尷尬啦。即係點解揾佢嚟咧？就係因為佢係尷尬代表嘛。係啦，佢係尷尬嘅代表嚟嘅。好多時候佢都會覺得點好咧？令到個氣氛好差，好多時都 sorry。又示範咗一次啦。好啦，咁我哋就分咗幾個情景咁樣去一路走來啦，好唔好啊？咁有幾個類型嘅，我覺得有個類型啫，同蝦條好匹配嘅，社交場合的尷尬。點解咧？因為我認識嘅佢咧，就有啲社恐嘅。你有冇啲社交場合去到一班即係唔識嘅人面前，你會點樣自處咧？通常我會係如果對方認得我咧就還好嘅，通常都係點頭咯。你好，係。有睇你嘅片啊？係咩？好。好。通常我就唔問佢睇邊條嘅，因為問親咧佢都係答唔到啲咩噶啦。咁我就會話係咯，跟住佢又會不停咁讚下你。
拍得好啊，拍得好啊。係啊影女仔你又正啦，影女仔影咁多，係啊係啊，都 OK 啦，係啦係啦。你好耐冇影過噶咯。如果你女朋友喺隔離，但係人哋咁樣問你，咁樣同你講，你影女仔影得好靚啊，好羨慕你，你會唔會尷尬？我都係因為影佢先練到咁靚嘅。求生好勁啊！係啊。咁點解你面對住呢啲唔熟嘅人就即係讚你啦？咁你點啊？係。其實都冇咩感覺㗎啦，聽到。但係呢個係你高姿態啊嘛，因為佢識你，係啦你唔識佢係啦咁如果你識佢，佢唔識你，或者係大家都唔識，通常都係大家都唔識嘅情況嘅，我都好少，因為我直頭係社恐到我唔係好認識或者唔係好睇到人哋嘅作品一啲咁樣樣嘅。咁係你個人閪啫，同埋狹窄咯，狹窄啫。如果你唔好講到咁高尚，我即係我窄啊嘛，就係。OK。跟住咧，我就會冇啊，佢唔識我唔識佢噶，冇所謂噶。咁啊，哦，佢問我做咩？哦，都係拍下 YouTube 啊，拍下嘢啊，咁樣樣咯。咁冇啊，我覺得有啲尷尬係要硬食嘅，即係有啲場合，你為咗係要，即係我覺得頭嗰陣你係永遠避免唔到嘅尷尬嚟嘅，定係你哋已經一開波都可以打破晒呢啲尷尬？唔識嘅。阿膽你一定都喺你工作一定有嘅，工作上面啲手影啊，一定都有啊！我試過一次手影，我遇到一對，咪遇到即係手影嘅時候啦。咁周圍有好多人同你講嘢，真實例子嚟嘅，真實例子嚟嘅。用代號啊，係啊，唔好開係名。我大雄啦係咩事啊？大雄啊，大雄。大雄好啦。有次我去，唔係有次我自己手影嘅時候啦。咁又你又再俾多啲 information，我哋都想俾你走啊！我嘅佢嘅手影嚟嘅。唔係因為佢請繼續，因為就係因為我嘅手影，所以會有完咗之後，好多人走嚟同你講嘢啊。咁基本上可能你根本嗰個人未講完，你就要擰轉頭同其他人講嘢啊。咁喺呢個咁樣咁充斥、咁混亂嘅情況下咧，有個人走埋嚟，有個男仔走埋嚟啦，就係大雄。跟住佢就同我講話啊，你套戲你哦係啊係啊，跟住開始去到 dead air 嘅時候，我就講咗句靜香咧。但係佢同靜香已經散咗。靜香已經散咗啦。咁但係即係仲要係佢嘅係咪 artist 嚟㗎正義就係 artist 嚟嘅。即係全世界都知佢哋散咗㗎啦。全世界即係散咗㗎啦，即係佢已經好，另外一個已經係好開心、好快活㗎啦。即係全世界普通觀眾都知道，普通觀眾都買知㗎。晒報紙咁我側邊啲朋友都知嘅。咁啊，大雄就望住我啦。咁我就即刻好緊張睇下正義喺咪附近啊，即係佢現任嗰個。唔係，跟住之後我有另外一個朋友就話：你原諒佢啊，佢太混亂啦，原諒佢啦。跟住之後佢大雄就第一句就同我講：你冇嘢啊嘛？你個腦係咪停留咗喺3年前啊？即係拍嘢嗰套嘢3年前拍嘅。我係啊，你講得冇錯，我係停留喺3年前啊，sorry。不過有時係咁嘅，即係你自己講錯一樣嘢咧，其實人哋可能好快化解到，就係你掀起呢樣嘢尷尬嗰個就係你，其實佢對方未必尷尬。係啊，你自己唔尷尬，對方就係尷尬。即係只有一個人同埋尷尬同我未擁抱到自己呢種特質，所以就更加尷尬。我覺得如果你擁抱咗自己係一個永遠會製造尷尬嘅人，你就會覺得唔尷尬咯。我希望你永遠都唔會擁抱，因為超 Q 談事呢個狀態。我覺得吳兆軒就最叻化解嘅其中一個人咯。即係你係嗰個天生就係嗰啲，即係如果我係即係你係有尷尬嚟，係我嘅範疇喎咁樣。你試下大雄啊！我係大雄。跟住我話靜香咧，你冇嘢係嘛？咁你知唔知靜香喺邊？我咪扮我專登問㗎咯。唔係因為你本身 Yeah，你本身嗰個性格，如果係一啲即係搞笑嘅人咧，又好啲。同埋轉數夠快啊！係要自就啲呢個時候就難走啊！如果用佢呢個情況，係，但係其實我覺得蝦條都係好嘅，因為佢擁抱咗啦已經。佢嗰個面啊，佢嗰個面相咧，同埋佢平時嗰個狀態咧，佢就係用嗰個 poker face 去應對晒所有嘢咯。Poker face 都係其中一個方法，同埋佢 poker face 係 with 幽默嘅，呢個唔係好多人可以有嘅。即係生得幽默啊嘛，唔係，你個樣生得非常幽默呢意思。即係呢個智慧，幽默智慧。OK，咁你哋咪好怕嗰啲真係可能成台係得識幾個人嗰啲場合咯？其實你哋係咪已經習慣咗咧？都成日去嗰啲咁嘅場合，係咪？佢習慣佢唔習慣啦。係啊，咁永遠都唔會習慣嘅，因為永遠側邊嘅人一定係好多，因為好似你咁樣啦，我又係唔認得所有人，認得個人個樣咧，又唔認得佢個名啦，即係好多時做嘅嘢你都見過都唔認得，咁你就可以hi。我試過記得有一次喺 gym room 度咧，有個人問我，喂，咪有個人叫我Tam，hi，跟住之後佢就問我，咦？佢問個 PT，佢 sorry，佢好似唔記得我，跟住我話吓，
sense 到。點會唔記得啊？有咩我係唔記得㗎？佢話我記得你啊，我同你做嘅嘢㗎嘛，邊個啊？其實我覺得呢啲人本身都有啲問題嘅，有問題要追殺。咁唔係問題，純粹我唔記得。我唔係我撐你呢單，即係我覺得可能你未必咁諗，因為你善良。但係喂，你 feel 到人哋唔記得你，就唔好追殺啦。係啦，你仲追殺，你個 ego 會唔會太大啊？你係阿譚邊個啊？嗰個位佢就係有心令到你尷尬啦。係啦，我有心。佢可能呢個係唔係？可能呢個係令佢化解呢個尷尬嘅。佢以為搞緊笑，以為係啊，但係因為我自己認真咗就我記得我同你做過嘢㗎嘛。佢話係啊，邊個？佢就咁我諗起，可能我唔搶落去就冇事嘅。其實咁我諗起一樣嘢，即係如果咧，一個場合而家咁樣啊，唔小心喺度，咁就冇事啦，因為有尷尬，佢就出嚟殺啦嘛。好啦，我哋而家就出席一個演藝人協會嘅晚宴，哇！全場咧充滿住唔同嘅人啊，咁啊呢一圍咧就握緊手啦，嗰邊啲人握緊手啦，跟住我呢圍咧就得12個人，有8個咧非常之熟悉，跟住有2個已經走咗啦，咁啊剩翻咧就係蝦條哥同埋譚善坐咗喺隔離，真係唔知點解唔識嘅喎，係坐咗喺隔離喎，但係對眼啦，嗰8個人就自己玩啦，喂，唔先，喂，去傾偈啦，好啦，而家就出現啦，譚你自己搞掂啦，咁樣。我想講，我遇過一個類似嘅情況，就係隔離嗰個都真係好講唔到嘢嘅。我又係啦，大家都知，咁都係，係。係。我有睇你最近嗰套Food Buddies 係。哦，多謝。有冇啲咩有趣嘅事啊？都成套都有趣，因為喜劇。跟住我記得我試過問過佢，你係咪都好唔得呢啲啊？呢啲場景。我唔得㗎，我唔得。哦，係。但係落呢句可能就開始可能會 friend 唔係啊，靜咗啊，跟住我都係。即係大家唔繼續去 develop 個對話。大家唔想做努力啦，唔想作努力啦，放棄。我覺得通常呢啲情況咧，有啲人有個特質嘅啦。即係就開始拎啲手機啊，開始飲嘢，飲下嘢。即係你搭 Uber 嗰啲，如果個的士佬好多嘢講，你點樣去停咧？就係播片咯，真係有聲咁播片咯。帶住 headphone 都拎低佢。係啦，冇人打俾自己都可以傾個故事。自己同自己傾偈。馮德倫嘅《老馮日記》入面有一段好好睇嘅，大家可以睇下。跟住電話就響啦。《老馮日記》就係一啲短片嚟嘅，我驚睇嘅觀眾可能唔知道係咩嚟嘅。我驚太後生啦，係咪大家？係啊，即係大家可以喺 YouTube 都 search 到。不過呢個經典嚟嘅。但係你知唔知你叫我嗌上嚟嗰啲 artist 做戲係要俾錢㗎？artist 做戲係唔使俾錢嘅咩？頭先阿譚你好 smooth 咁叫佢做戲喎，你有冇諗過經理人感受？唔緊要，再俾張單你。咁我哋咧，不如我而家講下呢個，即係除咗社交場合咧，即係嗱社交咧，某程度假啲，同埋都可以係有啲主動性，即係你要去演藝人協會個晚宴，你要去呢個 event 咧，你可能揾食啊等等嘅東西。但係有啲咧就係做嘢嘅，都係迫於無奈嘅。可能有啲觀眾可能係我哋一個 office 就唔係好熟啲同事一齊走，跟住然後即係你行呢邊行嗰邊嗰啲就好經常出現啦。咁啊有啲就即係週年晚宴啊，吳兆軒你平時咁多嘢講上去做棟篤笑啊，一上去一句説話冇人笑，仲有啲人自己開始講嘢嗰啲一定出現啦。呢啲咁樣好啦，你哋工作有冇啲呢啲嘢可以分享下俾大家聽？工作死啦！我嗰2個都仲係，我有2個喺底，但係我都仲係社交嘅。我而家分享翻係咪倒轉咗啦？咪唔好啦。你如果真係好動聽嘅，我會俾你講。好動聽嘅。係啊。OK，如果唔動聽，即時截停。OK，可以。第一個就係嗰啲場合，我去首映，我去人哋首映。都係工作嚟嘅。都係工作嚟嘅。咁咧嗱，眾所周知咧，馬志威係好靚仔嘅。如果大家唔知嘅話，請 search。咁咧，我同馬志威咧其實唔係好熟。咁我哋個交流就係咧，每次我見到佢就會伸隻手出嚟，佢就會握過嚟，跟住就話，我就會講，喂，好靚仔啊，好靚仔，好靚仔。跟住我就會走，然之後就，嘿咁樣。有一次我喺首映撞到沈震軒。眾所周知咧，馬志威同沈震軒係好似樣嘅。咁我就真係好似樣嘅喎。咁我面盲啦。係 OK，係啦。咁你個人閪喎。係話終於還擊到啦，等咗5分鐘，等咗1集啦。半集。係我閪。咁然之後我就衝咗過去沈震軒嗰度。今次佢冇遞手，我就拎起佢隻手，
呃落去，因為佢講，唉，好靚仔啊，好靚仔啊，咁樣我走咗，我坐低坐咗一陣，唔對路喎。頭先條友唔係好似我 friend 喎，冇許你嘅，係咯，佢冇，喂咁樣嘅，係一個胸冇震一下嘅。我而家沈震軒原來係沈震軒嘅，跟住嗱呢個時候尷尬位未出現啊，尷尬嘅係因為我覺得好搞笑，因為我成日有好搞笑嘅我同人分享噶嘛，我同個 JRE 分享 ，JRE 一個歌手啦，咁然之後咧佢話，嘿冇嘢㗎冇嘢㗎，我識沈震軒啊，我帶你過去道歉啊咁樣，佢掹咗我過去道歉，我企咗度望住沈震軒。講咩啊？唔好意思啊，我頭先以為你係馬志威，所以我捉住你話好靚仔啊，好靚。我已經 blank 咗啦，我已經所有回憶都喺嗰度停咗，我亦都唔記得佢點樣覆我，我亦都唔記得我跟佢仲講咗啲乜嘢。但係嗰個係真係我入行以嚟近乎最尷尬嘅時刻。其實你唔過去道歉，佢唔會知道你認錯人。係啊，佢只會覺得呢個人冇得話我靚仔，係啦，佢或者佢有啲奇怪咯，靚仔都唔使講啊咁樣。你如果道咗歉，靚仔都唔使講。道咗歉嘅話，即係佢會覺得哦，咁即係馬志我唔威靚仔啊，定係係喎，你突破咗盲點喎。係喎，呢個係道歉，即係你覺得對我唔住咯。你係鑑生將馬志威同沈震軒比較咗一嘢喎。而家接住大氣電波，我再講一次，馬志威同沈震軒都係靚仔，多謝大家。我覺得你哋工作上面，因為次次拍戲係唔同，即係片場唔同，一定係有好多尷尬嘅東西，即係認錯人啊，俾人認錯啊嗰啲，都應該成日發生嘅。一定係出現。其實會有嘅。我突然間你話認錯唔認錯咧？你知邊個阿卡噶嘛？啊，我知，阿卡唔係一樣樣噶嘛。阿卡同我一樣樣，就係阿一個卡係一個某娛樂公司嘅一個都幾資深嘅經理人嚟嘅。係啊。跟住嗰陣時我拍一套戲啦，咁佢有佢公司嘅人，咁佢走嚟探班，跟住我就化完妝我就走咗出去嘅，咁佢又入咗去化妝間度揾佢個 artist 啦，跟住有個人捉住問佢做咩仲唔化妝啊？做咩仲企喺度啊？跟住阿卡係嚇。我化咩妝啊？到底呢件事係邊個尷尬咧？大家諗深啲，都係譚尷尬啊，卡尷尬定係個工場員尷尬咧？係。跟住佢話：我唔係譚善言啊！跟住佢話：真係好似。我真係照化啦，唔緊要啦，冇所謂啦。化咗擺喺度俾導演揀你就係㗎啦。今日嚟到都要化。我都試過認錯呢件事，即係有觀眾其實都即係有觀眾試過喺我嘅電影嘅借票場走過嚟同我講：你套黃金花真係好好睇。黃金花係凌文龍嘅，係，而你係從來都冇做過。我想講一個大明星係，is a really big star。唔知過嚟做乜。嗱，平時我講呢句嘢，因為佢哋熟我就知。平時我講呢句我就唔開名，今次我開名，君如姐。即係你進步咗好多喎。係咪？我講開名啊！開名喎你知唔知證明咗啲咩啊？證明咗我飲第3杯啤酒啦。即係江湖傳聞吳兆軒而家喺呢個圈入邊舉足輕重，真係真㗎啦。話開名就開名。因為呢件事唔係對佢一件壞事。 OK，好 cute 嘅。君如姐，君如姐，同樣地，係你上次做嗰個自閉症嗰套係好啊，咁樣都係撈亂我同凌文龍。我嗰陣時先知原來我同凌文龍係似嘅。後尾個解釋就係因為我哋都係演藝出嚟，又哇，冇啦。相對牽強，但係君如姐係對我哋好好嘅。好好嘅。呢個真係咁，因為你以呢個形式咧，朋輩嘅認錯咧，某程度上容易拆嘅，即係都啱啱笑啊嘛。係長輩對你嘅尷尬咧係有啲難嘅。我反而覺得易拆喎，係咩？因為朋輩嗰度已經有一種係，即係你要懶 friend，跟住然之後你先會認錯噶嘛。如果你好 friend 就唔認錯啦。但係長輩你就可以認真同佢講，唔好意思啊，我唔係凌文龍啊咁樣咯。佢咪好尷尬咯？但我覺得長輩唔尷尬喎，呢啲 moment，佢認錯你咪認錯你咯，應份嘅。有咩問題啊？我一定要認得你㗎。冇錯，就好似你頭先嗰個做 gym 嗰個 friend 咁樣，我做乜事必要認得你啊？你邊個啊？如果佢聽咗，可能揾你尋仇。係咯，唔係㗎，唔係我嘅本意唔係，sorry。全部都係我哋講嘅，係要揾我哋。揾你咋？喂，唔係揾我哋啊！好啦，嗱，工作上邊有啦，我哋講下啲屋企嘅。嗱，屋企咧，因為即係對口對面啊嘛，一定有好多嘅，即係嗱，好做咩啊？見到啲咩唔得？得嚟，就算見到啲咩都好啦，唔好跳先。
我其實 OK，觀眾唔知嘅，係啊，觀眾唔知。你唔好咁咩先？唔係，除我非我而都想睇下，我即家，刻。除非而家我禮手就將佢轉俾觀眾睇啫，係咪先？講下屋企先啦。好，講屋企先啦。講屋企佢而家尷尬到咧，不得之了啊！真係尷尬不得之。屋企一定係有嘅，即係例如大家可能最老土嗰啲拜年啊，講啲自己嘢俾啲新朋戚友聽啊，哎呀考第尾啊，仔考第尾啊，你嘅真係叻啦嗰啲，我唔想同人講咗啊呢啲啦，一定有啦，即係就嗰啲問三長兩短啊都有啊，但係嗰啲唔 juicy，今日我哋唔收貨，係 OK，喺屋企發生嘅，OK，發生。屋企發生嘅，嚟阿條先咯。投案。我有一個啦，即係我諗嗰個尷尬係我啦，我個女仔啦，同埋我媽嘅。咩叫你個女仔啊？即係嗰陣時嗰個女仔，講清楚啲先即係唔。講得女朋友呢3個字嘅。下條因為唔係女講女朋友係要有要求因為唔啊！係女朋友啊！嗰陣時我都未知係咪，哦係啦已經帶咗翻屋企瞓覺。咁就帶咗個女仔翻屋企，啊咁就深夜時分啦，啊，咁就真係瞓覺唔好太 detail 喎，黃標喎。OK，請講。深夜時分就諗住好攰啦，梳洗要瞓覺啦，咁樣樣。睇下 Netflix 但啦係唔睇啦，直接瞓啦， OK 係啦。咁嗰陣時候就諗住阿媽應該有鬼瞓。 Netflix 咩？佢好老㗎啦，嗰陣時係冇即係 Netflix 㗎，哦，即係好新定係？都有有啲啲前啊啦，有啲時間㗎啦。我已經感覺到譚善喺個狀態入邊。係啊如果大家有打 FIFA 嘅話，佢就係啲紅色箭嘴向緊上。 ，yes。下條先繼續。咁就要好走咯。有少少。冇咯呢度都。繼續。咁啊，話説我媽就瞓咗覺，咁我就掂啦，咁啊瞓醒，第二朝我媽又唔喺度，咁就冇人知我帶個女仔翻屋企啦。咁就慢慢咁啊梳洗，仲要唔知點解會輪流沖涼喎。即係你呢啲時候應該係一次過沖晒，嗱聲翻房就盡量令到嗰個穿煲嗰個機率一次過。沖晒有太多畫面嘅，同埋你兩個一齊出糧嗰下俾人撞破。我知道點解會分開沖啦，我而家醒起啦，啊？因為嗰陣時仲未係嗰啲關係嘅，哦，所以就拆開少少。咁你嗱一齊翻到屋企，兩個未係咩關係？嗱，咁我哋而家喺間房度，我就當係睇 Netflix 先。係冇咁多嘢睇啊。 OK，喂，咩翻到去？喂，嗱聲沖涼，冇俾阿媽發現啊！咁啊，你沖先啦，咁樣樣。即係，但係其實都預咗係去搏嘢㗎啦。我冇講到咁白嘅， OK，但係我唔知大家嗰下佢點諗啦。即係如果沖涼唔係咁樣，係有啲咩會做？真係唔好瞓污糟我張床。嗱，你快啲去沖涼啊！唔好整污糟我張床啊！我有潔癖㗎。最緊要係咩啊？唔好俾最緊要唔好俾我媽知道你冇沖涼瞓我張床啊！佢好嬲㗎。咁佢帶好咗睡衣嚟，你點啊？梗係冇啦，冇啦跟住佢啲衫咁污糟嘅，我俾佢我準備好俾佢啦。係嗰度一齊分開沖涼。分開沖涼，體貼。咁啊，係分開沖啦，乾淨啦，乾淨可以踩上床啦。係 OK，咁啊瞓啦。係咁啊，我唔記得咗係真係瞓地點樣嘅。係咁啊瞓醒，瞓醒之後咧，因為佢而家有女朋友啦，所以佢必須唔記得。一定啦。請繼續。嗰陣時應該冇發生啲乜嘢，我記得瞓醒就瞓醒咗啦。黐線點會發生嘢啊？呢啲唔會。係都唔會啊，唔會好少好純潔嘅我哋。大部分呢啲都真係純粹冇。因為未結婚，我哋一日全部都係處男。一定同埋斷片啦，我唔知自己做緊乜嗰陣時。跟住咧，朝頭早啦，朝頭早啦，瞓醒，聽到出面個廳有啲電視機聲嘅，做咩啊？個女仔出咗去睇電視。咁大膽未問過我開有部電視？係咁唔係啊，唔係我喺隔離喎。咁邊個啊？死啦！好似我媽仲喺度講，好大聲講電話嗰啲喎，聽到噶嘛，傳喺個房咁嘅聲。跟住我心佢會唔會陣間就會出門口同啲朋友去玩啊、飲下茶咁樣咧？或者翻工啦，會可能。咁我1個鐘又過，2個鐘又過，死啦！睇到佢好似會放假喎，今日睇嚟個款。啱出去屙個尿，問下佢咩一回事，會唔會出下街先？扮瞓醒喎，仲要咁早嘅？你點啊？你今日你放假？喂，係啊，唔出去啦，今日喺度睇電視啊。咁啊，初2、3咯，我醒起先嗰陣時。農曆新年仲要係。哦，你而家先醒起啊？係啊，正係喎。咁佢唔會出街喎，佢好似聽日唔知後日先至出街。咁我繼續屙埋個尿啦，因為都好急啦。係。咁翻到去佢都好急。係。咁我咪就咁樣嘅。你就屙出街啦。哇，都難喎動作。佢屙，我哋屙出街就話易啫。佢屙出街都唔容易啊，真係唔容易。好，繼續。咁我就諗我個房又冇啲咩樽冇盛冇杯，咁又好難俾佢即係借住個位先咁樣啦。嗱，不如咁我即係同我媽講聲，
而家咧我就金房藏嬌咁樣，你就喺度噶啦。咁啊，我就叫佢盡量冷靜啲，然之後你就講完咧，跟住我就打開門，咁啊你就出嚟打個招呼咁樣啦。幾多歲啊？真係想知幾多歲？我諗都年紀唔細嘅20中㗎啦，20中㗎啦，咁都好啲。即係大家都懂事㗎，即係阿媽見到有女仔喺屋企，應該都唔會話大驚小怪嗰種。因為我哋成個故事冇涉及年紀咧，即係如果13歲啊，就好大鑊啦。好啦，一打開門個女仔終於踏出嚟門口啦。冇事嘅其實，因為我媽就話：誒，咁啱啊，你又喺裏邊嘅？咩阿條話咁啱啊？係啊，咁啱啊，你又喺裏邊嘅？雖然你回憶係好開心，對住支咪講嘢啊，好，回憶咗時美好。咁係啊，係你好 Auntie，係。咁我又尷尬，我又唔知坐邊喎，因為我屋企都唔係好大嘅啫。咁佢就慢慢咁啊出嚟坐咗喺我媽隔離。哇！有目的嘅，係啊，即係呢個女仔有目的嘅。跟住仲喺度談笑風生，講下啲電視節目啊，講下啊拜年點啊，喺邊度啊，咁拜咗咩年啊咁樣樣。跟住唔知坐咗一陣，我就話啊，我都要送佢走啦。咁我哋都未食嘢啊，我哋去食個飯先，咁啊走咗啦。跟住佢媽怒喝一句：我煎咗蘿蔔糕啦已經，一早知你喺入邊啦，怒喝出聲。冇好似佢後尾我事後有同佢傾翻，係係咪真係唔知嘅？即係我要開門嗰下先知。佢話都係，佢察覺唔到咁樣樣。阿迪戴耳塞瞓覺嘅，唔係，但係如果俾着我都覺得係都由佢啦，扮唔知啦，20幾歲係啦，冇謂講阿啦。譚有冇啲類似嘅經歷咧？一定有嘅，嗱，我幫你兜一嘢啊。我都可以唔講嘅，可以唔講嘅。可以唔講個名啦，講 detail。都類似咯，啲就係喺間房，真係唔係做咩喺間房度傾偈啊，成啊咁樣。阿譚講我信，你講我唔信。阿譚講我真係信。係啊，跟住之後，我媽原本唔係我屋企，跟住突然間翻嚟，跟住佢一開門，佢就即刻攝咗喺門後面，因為我間房係個門口喺度啦。跟住之後呢度係有個櫃嘅，咁對門一閂咗咧，就啱啱就會同即係有個三角位。係啊，三角位佢就哇，佢都幾聰明係咯喎呢一個我位。想知究竟佢點樣察覺到佢一開門我就要匿喺嗰度咧？唔係佢一聽到有鎖匙聲，我就我匿埋喺門後面先。翻嚟啦，跟住點？跟住佢我就話你入過去，行過去。因為我成間房咧，我係2張碌架床嘅啫，即係上面係床，下面係台，跟住一個長方形 area，呢度有個櫃啦。咁得翻嘅空位，如果唔係呢度出現嘅話咧，就一定係匿喺嗰度。跟住就好自然反應，佢一想開嘅時候，佢即刻衝咗去門後面，跟住我媽推開咗。咁因為都即係有翻厚度啊嘛，個人推唔盡。跟住推，我媽就我覺得佢知嘅。跟住佢之後佢就話做咩啊？哦，冇嘢啊。跟住佢就話。尷尬啦！唔好搞咁多嘢啊！哇，係呢句啦，仲要有啲停頓位，係呢句我覺得啦。我媽嗰時 process 緊點樣講呢句説話出嚟，又唔令到你尷尬。係啊，冇爸爸媽媽呢句嘢真係寫都寫唔出啦。呢啲就係真係一句哦，我記得嗰陣時中晒，突然間記得嗰陣時係都係年初二嚟嘅，因為夜晚又係年初二又係年初你二，係你就係佢嗰個，我就係單唔係因為我記得又話你之後哋唔識喺金像獎入邊好尷尬嘅。因為之後就有啲姨媽姑姐開始嚟啦，因為嗰陣時年初二咧，通常就會落去樓下，咪樓下我阿婆度食飯嘅。係係啊，咁嗰陣時我媽原本喺阿婆度，跟住突然間上咗嚟啦，跟住開始啲姨媽姑姐入嚟啊，跟住之後我就即係打完場之後啦，咁佢你哋落去食飯啦，跟住之後到尾佢落晒，跟住叫佢即刻走咁樣咯。哦，都有人幫拖。唔係冇人幫拖，純粹真係要落去食飯，係落去樓下嗰層咁樣。但即係我自己都有試過啦。我都好想聽你嗰啲無謂分享啦。點解啊？點解啊？因為都差唔多嘅嘢啦。唔係喎，我覺得你精彩啲喎。我諗住彎噏噶咯。我就係想聽埋你講，你一定要講。我就曾經咧，真係有。咁我讀緊書啦嗰陣時，幾歲？18、9，我講得嘅18、9。咁然之後，死啦！俾你跣咗，你可以唔講噶。咁然之後，因為我學校好遠啦，咁我住屯門啦。咁嗰個女仔就住學校附近嘅，所以基本上我都係日日去佢度住噶啦，住咗幾個月噶啦。咁佢屋企冇人知。佢屋企咩情況咧？佢阿媽唔係喺香港嘅，咁佢爹哋咧好規律嘅生活嘅。10點一定瞓。8點先起身，但係幾個月之後，uncle 又喺出電㗎，哇！啲口水，佢真係諗起而家都忍唔住，忍唔住我覺得。佢都好激動。
佢真係忍唔住喎，幾個月之後 uncle 一日改變咗佢習以為常嘅佢吞早生活方式。咗，早瞓咗嗰晚，8點瞓覺，6點起早咗身。起身啊！我唔知佢有冇早瞓啊，即係佢7點就動咗喺出面啦。咁又係個篤尿啦，忍唔到啦，朝頭早嗰督尿。㗎啦。跟住又係，因為我嗰陣時咧讀緊嗰個學校咧，即係唔講咁 detail 啦。但係嗰個 major 科咧，就如果你遲到3次，佢就 fail 㗎啦，定唔知5次啦。所以我係必定嗰一日一定要9點前到學校嘅。學業定係 uncle，所以你係糾結咗點揀呢好短時間啫。我糾結咗因為個膀胱，所以糾結咗唔係好耐。咁我就行出去，最勁係咩？佢個女冇出過房門啊！即係你嚇，咁你哋有冇商量過先㗎？咁梗係有啦 OK 有啲啦。你會唔會？我想知你會唔會都你喺房㗎嘛？係你會唔會都循例啲敲門，等出邊人知道你會出去？即係平時係出邊敲入邊啦，呢個入邊敲下咗出即係邊。有啲敲，喂，可以出嚟啦，Uncle 咁樣樣先。 uncle，我喺入邊，我名叫吳小我想出軒。嚟啊！唔好搞咁多啦。咁啊，女方係有出去探過2次路嘅，真係坐咗喺度啊，應該2個鐘頭內都唔會喐噶啦。咁啊入翻去房，咁我就自己一個行出去。Hello uncle，咁重點係咩啊？篤尿未屙喎，喺個廁所。我想知 Uncle 嗰下係望住你嘅。 uncle 真係 excited 喺呢邊。點解啊？佢個點解個男人喺我個女？我都想問佢點解啊？我住咗喺度幾個月㗎啦，uncle。點解個男人喺我屋企出現嘅喂？點解啊？然後去完個廁所，已經攞齊嘢㗎啦，放心，嗰啲書包嗰啲攞晒㗎啦，孭埋入廁所出嚟。拜拜 uncle。做啦，你好難你試下有冇問過個女朋友點樣啊？即係個阿爸最尾點問佢？冇啊！其實佢要同我一齊翻學㗎，所以佢跟住都要出門口㗎啦。我一齊走嘅。問啊，係啊，但我想問真係我你出嚟嘅時候，你個衣衫係整嘅，我袋等佢知啊嘛都孭埋啦。哦佢知啊嘛，唔知嗰啲先我尷尬，知就 OK 嘅不。過呢件事都令到我之後再佢屋企就唔使教到咁問咯啲時間。就可以唔驚啦。係啊，因為 uncle 都好就得人嘅咁樣咯。佢就勉強咗嗰個尷尬嘅位。但我頭先想 wrap 嗰樣嘢就係，即係我哋頭先分享咗3個都係啲男女朋友嘅嘢啦。呢啲我諗係我哋去到而家大家差唔多30幾都係唔會再遇到嘅啦。即係呢種刺激感啊，或者嗰樣嘢係我哋一世都會記得，但係唔會再發生。你而家冇啦，你嗰個刺激感。咩意思啊？我唔知。你而家仲阿媽都係唔知你帶女朋友翻屋企啊？哦，因為我冇帶啦。我覺得個問題翻端少少問吳小軒先，你而家仲追求呢種刺激感咩？我會跳笨豬跳啦。我其實追求刺激有好多種方法嘅，就不一定係要同 uncle 玩嘅。係咯，亦都冇機未必可以再有機會。咁但係如果觀眾想試下，都值得試下嘅。呢個都應該。但係我覺得前提係咩你要建議？你要知道對方嘅阿爸阿媽係唔會打人嗰啲先係啦，咯。係啦。即係如果譬如啊，哇你同我女一齊去勾跛你隻腳嗰啲就唔好試啦，係係啦嘛？喂可以斬死你嗰啲先。但係你點知咧？咁啊女都知阿爸阿媽脾性噶嘛。但好多女都講大話嘅喎呢啲位。我爸爸好好人㗎，佢唔會打人嘢㗎。㗎？上嚟啊，上嚟啊！好多女都講大話，拜吳小軒。喂，不如落下一個 topic。嗱社交啊、工作啊、家庭，大家講講，即係其實日常生活都有好多。總結網民有講好多，即係類似係，例如叫錯人啊，即係無端端叫咗呢個名，你哋啱啱都講過啦。小朋友嘅時候可能拖錯咗爹哋媽咪啦，呢個係做 miss 啦做媽咪。我有試過，I miss 咗媽咪，有試過。有冇繼續講埋下一段啊？媽咪我咩嘢？掠低咗，我掠低咗，我真係成個人直接掠咗喺地下。你做咩啊？咩意思啊？即係瞓喺地下。係我瞓咗喺地下掠咯。打奶扭計啊嗰！陣時我幼稚園，真係我呢個記憶係好清晰㗎。係我就嗌咗媽咪啊，跟住我就掠咗地下。太尷尬。我已經跟住就斷咗片。咩事？你究竟發生咩事啫？乜你哋其實冇試過啊？做咩啫？你其實嗰個時候，我點知啫？嗌錯尷尬得滯咯。你估我細個就咁唔怕尷尬㗎？我都有做過小朋友㗎。你個真係尷尬到感崩潰喎覺似係細個都唔怕尷尬，係咪原來你一歲怕開始一出嚟同醫生講，屌痛㗎，冇得打啦咁。痛啊！夠啦嚇，我喊啦，真係喊咗。日常生活有好多啦，即係例如有啲人即係前面嗰個人搭巴士，以為自己係
聽緊歌，但係其實全個巴士聽緊佢，因為冇播到藍牙啊，即係有好多呢啲啦。即係好多時候咧，我覺得真正嘅尷尬都係體諒嘅，即係我哋應該啱啱總結咗咧。尷尬嘅情況，某程度上都係冇心嘅，即係啱啱大雄同靜香嗰個故事都係啦。如果你有心即場嚼咧，冇錯，就係啦。即係通常都係應該會得到原諒，不過係自己釋懷唔到。係即係尷尬就係一啲自己釋懷唔到而烙印咗喺腦海嘅夜闌人靜，仲會諗起跟住咁樣下嘅。每次講翻都哇不敢再面對。你係咪都係啊？係咪都係啊？都係啊！你係一個噩夢不斷喺自己嘅腦度，每次見到呢個人都有心理陰影。係啦，因為而家嚟緊再講下譚善儀啲尷尬時刻。請有請，我會保護你嘅，放心，盡力。嗱，你啱啱都指晒咁樣啦，咁樣我哋講下第一個先啦，即係最應該可能係有啲訪問都講過 ViuTV 新劇 Food Buddies， 阿譚與吳兆軒連場激吻床戰，冇尷尬？問號床戰嗰個 Will。床戰嗰個同你都有床戰乜嘢啊？你唔抵賴啊？而家少少啫，即刻咩人負責任啊？按摩嚟㗎你嗰個，我中意你呢個，你抵賴啊？好，你負責任。其實會唔會嘅咧？你哋啲即係嗱，當 friend 咁樣嘴起上嚟，即係我哋有啲平時一般人好少，即係啲觀眾互相朋友之間打個機輪啊，我打個機輪啊，咪我 OK。唔係，因為拍嘢嘅時候，你有晒角色，有晒情節，你必須要去咁做，即係你好似係跟規矩去做咁，所以就唔會有尷尬呢樣嘢喎。呢個可以，我覺得可以從電影史去講一講嘅。係，即係我哋以前的確係聽過一啲，即係香港都有啦。即係本身個女仔去之前，女演員去之前，佢唔知要剝嘅，又被逼發生呢啲事。又或者外國有個好出名嘅女演員，佢試過有一次佢拍攝嘅時候，導演要求佢除咗條底褲。係。之後同佢講話，我哋鏡頭個光暗度，我哋乜都唔會見到。然後佢就喺首映嗰一刻，同所有觀眾一齊見到佢自己嘅下體。呢啲情係有少少唔係尷尬，侮辱啊！係啦，就係因為好多呢啲事情，唔係講緊尷尬嘅，講緊我哋嗰個親熱戲嘅嘢。係。所以而家外國直頭有一個親熱嘅嗰個叫咩啊？親密指導。親密指導。指導。佢就會去講好晒所有呢啲，我哋香港就未有嘅。但係我哋都好有嗰個意識，大家，因為我哋唔係嚟佔便宜，亦都唔係嚟真係 have a nice time。即係可能要解釋少少，就係即係大家可能一聽到可能留言，覺得哇正啦，錫喎，即係咁樣。但係其實演員入邊咧，就可能你哋兩個嘴互相會夾好啊，我可唔可以摸你個嘴啊？我可唔可以掂啊？咁我掂完你呢個掂嗰個啊，大家夾好個次序。嗰個外國嘅親密指導就係指導緊呢樣嘢，互相分開大家嘅情況問你，即係問你。係啦，我可以而家摸你隻手摸到呢度，跟住我會開始錫你啦。嗰啲有全部有流程嘅，人哋可以去到。係。咁樣就好啲嘅。點樣可以考到呢個親密指導嘅牌照咧？你可以嘗試下成為香港第一個親密指導。你想做親密指導啫，但係留意翻親密指導自己冇得親密嘅喎。冇問題。咁但係佢會唔會需要突破到啲咩資格？即係我要幾多次定點樣樣？即係親密滿100次，儲夠4個印花就可以做一次親密，加多28分啦，起碼都要。嗱，認真講，我諗都係啲 acting base 嘅嘢啦。係啦，acting base 係啦，即係去討論翻個戲係咪需要啊咁樣。所以就冇尷尬啦，朋友之間嘅呢啲冇尷尬啊。我唔會咯，我諗我哋兩個尤其唔會嘅。係啊，因為其實睇下你同個對手有幾信任咯。咁你尤其是係朋友，你更加會信任，你就唔需要擔心。我唯一問過佢嘅咧，就係有一場我要將即係我突發奇想就係話，我不如我伸隻手指入你個嘴度，你介唔介意啊？佢唔介意啊。跟住第一個 tick，咁我伸啦，咁我都伸到幾入下嘅，佢都可能點解會伸到咁入咧？呢個係譚善言嘅挑逗嘅 choice。係佢心目中嘅挑逗，就係伸入去啦，伸入去啦咁樣。跟住第二剔咧，跟住佢揾啲牙頂住我，入唔到。緊親啊，大佬！咪一啲扣喉咁，大佬咬啊，染唔到啊！冇咁入啊呢度。我諗應該係條件反射嚟嘅嗰下，可能係。但係真係冇咯，冇嗰個尷尬。係啊，即係呢啲就唔係咁正常嘅，或者唔係咁平時一啲親密戲會做嘅行為，就會問一問咯。即係始終可能係衞生嘅問題。呢個伸手指嘅靈感係邊度嚟嘅咧？佢要追你喎。唔知喎，突然間諗到咯。但係我係聽過咧，有啲演員咧，即係因為我哋嗰啲所有，我哋成套 Food Buddies 都劇本已經寫好晒，我哋幾時會錫，幾時會發生啲咩？咁 detail 噶啦，寫到。係我聽過有啲演員係會喺即係自己提出啊，又或者現場突然間 improv 錫落去，
我聽過一個我覺得最差嘅例子，真係唔開名。係咪 He's not a big star. It just say， 哇 I don't like him。然之後佢係咁樣控埋上成人啦，然後喺完咗個場戲之後，個女仔縮咗，佢 blame 個女仔唔夠入戲。但佢係前輩嚟嘅，算唔算？我覺得即係用輩分嚟壓。我覺得前幾歲嘅就可能。唔係呢個劇，唔係 OK 我聽翻嚟嘅係耐之前嘅事。嗱呢啲就唔得啦。但係嗰陣時如果好專業嘅話，其實基本上係根本唔鹹濕㗎。一個鹹濕嘅人應該被唾棄嘅，去拍呢啲戲嘅時候。所以蝦條哥係唔可以拍㗎。我唔鹹濕啊！我諗點樣考個牌照喎，大佬。專業資專業喎，大佬。真係專業喎，真係專業喎。咁第一次咧，即係你哋第一次錫會唔會尷尬啊？都應該有㗎嘛。冇，你都冇講。我成日覺得平時唔尷唔尬，呢係講仲尷尬。你成個演員嘅生涯第一次，都冇 Amy 咯，都冇。咁我有少少嘅，即係我點五步第一次同胡子彤拍呢個喺樓梯錫嗰場戲，因為嗰陣時都未拍嘅嘢啦，一嚟咁二嚟嗰個都尷尬啊嗰陣時。咁但係因為好彩嗰場咧係真係咁啱佢哋嘅初吻，大家嘅初吻都唔識點錫，咁所以嗰個尷尬又可以撈埋落去嗰場戲度。用我哋嘅講法就用到啊，用到啊啲嘢。咁嗰啲有關係嗰啲咧，即係我試過啊。我試過，即係最尷尬嗰次就係我錫一個女演員，跟住佢係我 best friend 個女朋友咯。咁就好麻煩啊，係啊。點啊？我女朋友 OK 嘛？好錫啊！好錫啊！點啊？又係錫嗰下唔尷尬，就係你個腦會諗，佢會問你呢啲嘢。你後尾同個 friend 有一個禮拜幾尷尬咁樣。但係佢唔會真係咁樣問你啊嘛？會啦，梗係唔會啦，大家自己醒水啦。係咯，咁樣問就真係想。對方係咪演員？即係另一半係咪？咁啊咁，你套我啊，我冇套你，你套我啊。唔係我話咁樣就會更加明白，更加係啊大家知道，唔會真係問啦。但係有冇麻煩後續嘅一啲，即係嗰啲扭計啊，即係對方嗰啲朋友啊？反而我自己即係試過我嘅女朋友會扭計咯，係咯，但係都冇乜特別，唔係特別點樣咧？都係氹翻佢。如果聚焦咗去吻戲嗰 part 嘅，我哋好尷尬咁樣。頭先我哋撈緊15分鐘傾吻戲咯。Sorry，我哋蝦條太想知，同埋我哋而家都要翻返去問嘉賓嗰邊，因為sorry，即係觀眾都想知道嘉賓多啲嘅。係我哋三條馬路仲會出現嘅。係即係你哋兩個嘅東西可以少啲講。OK，我哋而家收到老細，收到係即係係啦。咁你例如你平時即係放工咧，咪有啲時候唔係話放工啊，因為又等咧，有啲演員就算差唔多年紀都冇話題嗰啲噶嘛，會唔會有啲呢啲都係要揾嘢講，而你又講唔到，然後佢又好不停咁樣自己揾嘢講撩你咁樣，你會點樣化解啊？如果你呢位點樣化解啊？係啊，冇啊，通常呢啲就好慌亂啦，跟住好容易講錯嘢啦。咁左拗右拗咁樣咯。不過根據我同事俾個資料咧，同阿 Fish 係好尷尬嘅喎，初時。唔係，即係我同 Fish 嗰種怕尷尬咧，就係因為就算我哋係朋友啦，但係因為我哋都會知道一個朋友好耐冇見，再見咧，你需要去熱身嘅。嘅。咁嗰個熱身嘅階段，即係我同阿 Fish 都會好坦白地承認嗰個一開頭嗰個熱身嗰個程序係尷尬嘅，所以我哋就話會見到會尷尬。咁呢個唔止演員嘅。有時即係係一般人有間好耐冇見，然後明明好熟，突然之間見翻，唔知講咩好。我又好似有呢個人好熟，但係好似我唔知用咩要。同埋有時有啲嘢咧，尤其係譬如我知道你最近發生咩事，我特登問你，喂，最近你點？又好似好奇怪生外啊！你明明好熟，你有冇試過唔敢問人哋女朋友而家點啊？因為你驚佢散咗啊。我又唔會，我經常都驚呢啲。其實我而家好驚問人哋有冇女朋友，女朋友係邊個㗎？因為我盡量都好似咁啲點解成日要問人哋？唔係即係我即係直情唔想知啊！我直情係因為之前出過呢啲事咧，即係唔想再牽涉呢啲話題啊，講第二啲嘢咁樣，我係避嘅，一到呢啲嘢就避嘅呢啲。即係我又想問佢咯，即係咪仲係出 post 嗰個啊？係啊，出 post 幾個禮拜啫喎。就係尷尬在呢度，事係真係你估唔到噶嘛，就係呢樣嘢嘅。即係如果你有一日見到我一 delete 咗個 post，就唔好問啦。OK，收到你。呢個都係嘅，呢個真係。咁我下次咧就喺你面前 check 一 check 你個 IG，跟住先至問，仲係呢個啊嘛。我一定要講噶啦，即係唔講呢啲咧，
唔夠經典啊嘛。香港10大經典 moment，但我唔會講晒10大啊，因為 OK 我自己篩選下。第一個，睇下有冇睇過啊？Ivy 學生送花示愛啊，即係簡單啲嚟講咧，就係一個男學生喺課室入邊咧上緊堂，突然之間俾扎花，示愛，受唔受溝啊？係咪呢個啊？係咪呢個？係啦，要問女嘉賓啦，女嘉賓，如果你出現呢個情況，你會點做咧？佢會講埋受唔受溝啊？應該唔會咁粗皮嘅。佢唔係咁即係佢講咩？好似會唔會講埋係嗰條真係咁啊？哦，有冇記錯啊？唔受唔受溝啊？唔 sure 啊？唔唔 sure sure 啊？啊，唔 sure 如啊。果佢咁問嘅話，就即刻掉頭走啦，即係收花都唔係你而家冇收。你上緊堂，上堂，你坐咗唔喺，緊要，佢上緊堂可以走噶嘛。佢就可以喺逃學㗎嘛小英嗰邊啦，即係佢就喺嗰度啦，係啦，喺度啦。受唔受溝啊？如果你咁樣走出去，就過咗啲同學之後，就經過佢啦。唔係好似喺邊位嚟嘅？好似啱啱就係走廊位。咁你會點咧？ Sorry 啊，跟住走咗。撞開佢。你同個女主角就差唔多啦，嗰個類似係咁上下。但係全班同學就好開心啦，呢個時候。蝦條咧，蝦條你會點咧？蝦條你會點？追出去。即係你已經預計你自己係個男仔啦。冇錯，你唔係女主角。我唔係女主角。 OK，追出去，追出去。即係用一個極端嘅處理方式去化解尷尬。我都已經去到嗰個位啦，跪低。佢做得呢件事就唔怕尷尬啦。 Yes 同埋你留喺嗰度，個女仔走咗，咁咪仲尷尬。即係我覺得呢啲電影人有責任咯。即係成日覺得拎扎花喺一班人面前示愛，令到個女仔就會覺得好浪漫。張愛玲講過：我哋呢一代人先接觸文藝小説，再談戀愛。多謝聽眾小編嘅分享。好啦，呢個都一定要講噶啦。呢個即係可能有機會都喺你哋身上發現噶嘛，出現噶嘛。呢情況就係2008年10大勁歌金曲頒獎典禮入邊，得獎者係關菊英。呢個時候，關心妍上台。假設你就係關心妍啦。你點解上嚟嘅？你使唔使俾佢再貼切啲啊？即係個題材，可唔可以真係頒獎俾譚善言？可以啊，好有請。我哋而家咧就即係你係崔建邦咯。係 OK，我係阿大哥啦。好啦，我哋崔建邦把聲係點嘅咧？唔好扮佢把聲，直接就做似噶啦，本身已經似噶啦，好啦，我哋而家咧就頒獎啦。樣都似啊今年啊，性格都似啊，睇住啊，繼續啊。好，跟住咧就我哋而家咧今年咧好特別啊！今年2027年嘅金像獎女主角得2個人選咧，分別就係邊個咧？譚善言同埋譚小華。我哋而家準備頒獎。咁我頒咯。好啊2023年度最佳女主角得獎者係譚小華。呢個時候咧，譚小華同埋譚善言咧就都準備好啦。譚善言咧一支直接拖出台。譚小華喎。我想嚟恭喜佢，拜拜，跟住我翻去咯。咁你又同原主人差唔多啦。我頭先都好尷尬。歷史嘅出現就係為咗俾你哋重不斷演重複唔好再重複歷史偉人嘅犯錯。冇錯由我哋由吳兆軒展示一下一個正確嘅做法應該點做咧？好，你嗌我上嚟啊！好，我哋有吳兆軒同埋吳啟華，今年得獎者係吳啟華。吳啟華喎，聽錯咗，對唔住。跟住下邊嗰啲就拍手掌啦。最佳啊，最我佳哋！都俾啲掌聲啊，吳兆軒啦。用係啊，你真係要要認衰仔嘅呢啲位。認衰仔，認衰仔。 Only one way out。化解尷尬，其中一個做法化解尷尬，認衰仔。好啦，我哋講下另一個啦。2001年度名人慈善百萬 show 入邊，當時主持陳啟泰問到邊一部唔係莎士比亞嘅4大悲劇之一嘅時候，陳子清自信爆棚咁答：我讀 drama 嘅。嗱，呢單大家知啦，應該係拍定手啊，啱啊。拍定手，係拍定手，手拍定手。啊！呢啲係知識型嘅尷尬，即係你以為自己喺呢一個範疇好叻，但係啊，吹得好好盡啊！好盡啦咁樣。我哋因為都始終又係女嘉賓，係咪先？咁又叫佢試下，係嘛？你真係會請你上嚟整你嘅喎，我發覺。咁下條試下咯，咁樣。蝦條試下，我試邊啊？我試陳啟泰。你試陳啟泰咯。你試陳啟泰，咁你試陳子清嘅咯。隔離嗰個係邊個啊？鄧光榮啊嘛，我係鄧光榮啊啲啦。咁我做評述啦。咁啊，好啦，請講出你哋嘅答案。係咩啊？ C 真係
鄧定係 C。咁肯定。鄧九榮就喺隔離講啱嘅，拍定手先啦。但係佢要講咗嗰句金句先。我讀演藝嘅，一定係我讀我 drama 嘅，一定係 C。咁拍定手先啦，肯定啦嘛。肯定。 OK， 正確答案係 D 啊。點拆咧？點拆咧？嗱，當時陳子清就咁啊，就當拆咗噶啦。原來係 D，大家知啦嘛。跟住阿陳啟泰永遠都唔會下一題，冇下一題收咗噶啦，佢哋係都冇下一題啦。唔講任何嘢，睇你哋兩個表演。點咧？點咧？你覺得點咧？可以點拆咧？我係啊，點拆咧？就可以點拆咧？唔係嗰陣時都係要用啲人格魅力同幽默噶啦，係即係佢哋哇！我真係16萬都係讀屎片噶啦咁樣，係即係自嘲，係啊，或者係認衰仔。對唔住，我真係太認，即係你冇嗱，我試下去第二個方向，係因為認衰仔頭先試咗啦嘛，係即刻問陳啟泰，你知咩？想唔想？想唔想聽下我點解會答 C 啊？想唔想聽個笑話？唔係，但係其實陳子清係幫咗好多人嘅，係因為我同你講過啦，係就係嗱，咁首先要講㗎，俾大家聽點解羅馬與朱麗葉唔係莎士比亞四大悲劇先？係因為呢個都係後面嘅，因為所謂四大悲劇咧，唔係莎士比亞總結出嚟嘅，係後尾啲人去總結嘅。咁全部咧其實都係一個主角嘅 play 嚟嘅。嗯，咁我唔數係邊4套啦，我費事係陳子清2號啦，除非你好想我數啦。佢啲攝影自己佢好似想係好想數喎。好想我 set 呢個又話 Q 俾佢唔喎。想，又自己扭身扭勢。Othello 啦 ，Macbeth 啦，King Lear 啦，加啦，仲有一個係邊個？Hamlet，yes。咁點解我會知咧？點解會記得咧？就因為陳子清嘅事蹟，陳子清師姐嘅事蹟已經係 APA 教戲劇歷史嗰位老師用嚟做教材嘅一個故仔啊！一個反面嘅例子佢，每次都係咁樣同我哋所以幾好講四大悲劇，即係幾好，而家幾多人知？唔敢再錯。真所以係唔敢再錯。多謝師姐。多謝師姐，呢啲嗱有用啦。你嘅尷尬幫到人，係你嘅尷尬幫到人係好尷尬，係。係但係冇人理過真係陳子清感受，到而家都係咯，陳子清自己應該都有良好嘅感受，可能因為幫到太多人啦。咧。哇！我覺得講真，如果你真係講10大，起碼嗰個都係失誤啫，玩 game。係啦，顏寶仙尼嗰個慘好多。阿布先嚟， Happy birthday to me，喎大佬。係咪又陳子清都喺隔離㗎？朱慧珊加陳子清係咩？又喺度咩？好似係喎。對唔住師姐，對唔住，對唔住。好啦，我哋講埋呢一個即係呢個，我覺得大家可能都要好有印象，同埋大家代入咧，即係唔係 artist 啊嘛，就係動物傳心師。突然之間咧就話你可以同個酒杯傾偈。嗱，呢個酒杯而家好唔開心，你睇下，啷下啷下，逢係啷下啷嘅嘢，定然都係唔開心。你信唔信寵物傳心先？阿譚，因為我知好多女嘉賓係信嘅。我相信，但我質疑咯。呢個即係我會信有一個人可以，但係嗰個人係咪嗰個人啊？哦，明白你嘅意思。好啦，如果突然之間你唔係，但你衝咗出嚟，跟住而家就要拆啦，俾人喂呢隻假嘅玩具嚟嘅啫玩具嚟嘅喎。我同你哋玩啫，我知你哋假先配合你啫嘛。呢個我識拆。呢句你覺得拆得好唔好咧？呢句都有啲尷喎，但係你覺得佢拆得好唔好？我覺得呢個我覺得當時嗰個都做得幾好。佢點啊？佢點啊？佢嘅講法咧，大概就係玩具佢都溝通到。哇！佢真係當正自己係好勁啊！呢個其實 When you are 黐線佬，你黐線到底 until 係即係黐線 until you die，呢個真係必然。嗱，我要講埋咧就係其他即係我哋觀眾咧IG story 我哋一啲尷尬，你哋 comment 哇，想聽啊呢啲。好啦，細個咧呢個朋友咧就係 OK 便利店嗰陣做喎，店長就叫佢哋一有客人入嚟嘅時候就講歡迎光臨咁樣。咁做咗1個月之後咧，有一次搭 lift 翻屋企啦，咁樣到 lift 門一開，歡迎光臨。佢對住入邊嗰班人大聲咁講一句歡迎光臨。我覺得入嚟嗰啲人係俾佢嚇窒咗喎。唔係啊，你會唔會出版賓至如歸啊！我去咗邊？賓至如歸啊！你講下係賓至如歸。我去咗邊啊？咩事啊？表面上你翻屋企，實際上你去咗賓歡迎光臨，
你又去咗玩啦。喂，不如我哋嘅節目叫歡迎光臨啊！好，歡迎光臨。好啦，跟住咧就係呢個都 OK 嘅，但係搭地鐵啊，即係搭地鐵嘅時候啦，咁就太眼瞓啦，我瞓着咗咁樣，咁啊突然之間扎醒，可能突然間扎醒嗰下咧，就以為係到站，好緊張咁衝出去，咁啊全部人望住自己啦，一衝出去先發現，撲街，原來未到站喎，入翻去啊佢，我要入翻去，佢有冇入翻去啊？即係佢即係就入翻去，我翻個位。唔好入翻去啊！呢啲位，唔好入翻去。佢話佢有辦法嘅，佢話佢一入翻去即刻行前多幾格。OK，呢個地鐵嚟嘅，地鐵嚟嘅，可以入巴士。係啦，地鐵嚟嘅。呢個都有啲時候都試過啊，呢啲都試過。呢啲大家都唔多唔少有啲類似經歷㗎。類似經歷啦，係啦。咁啊，仲有一個啦，泳池泳池嘅男更衣室出邊有個女人就叫我幫手拎條褲俾佢老公，因為佢唔可以入去啊嘛。個女我話實都有個畫面，真係入到去，你老婆叫拎條褲俾你啊？邊個係揸邊個女人個老公啊？然後咧，我就入咗去沖廁嗰格啦，咁樣就問，即係佢喺廁所，係啦。佢入到去先發現，仆街咁撚大個廁所，邊個先係佢老公咧？究竟邊個先係陳生？條褲邊個㗎？跟住佢就大聲嗌：陳生，你老婆叫我拎翻條褲俾你啊！咁係陳生尷尬定佢尷尬？唔應佢咯，如果我唔應佢咯，認唔認咧？係咯，認嘅。你會唔會應啊？但係我會。女更衣室係咪冇咁尷尬咧？其實係咪好似女人對呢啲嘢好似冇咁尷尬？有辦法唔尷尬？你應機唔開門咪得咯？你上面掉入嚟啊？呢邊啊咁啊？認得條褲啊，睇等你出嚟。係咯，全部人喺出面望住嘅。你喺門口等我開門，我唔係，但係可能佢哋冇喺門口等你嘅，但係你發現你一出嚟開始執 locker 嗰個啦。誒，陳生咁好狗啊！陳生係跟住咧就有一個咧就係呢個讀書嗰陣嗰排咧就近自己嘅生日，聽到有個同學喺我後邊大聲講生日快樂，唔先生日快樂，咁啊好開心啦！之後我即刻擰轉頭講多謝，原來佢係同譚善怡講，呢啲好dramatic喎呢啲。有冇試過咧？我即係扮同我講嘢，我就有即係以為應錯機試過咯，即係譬如我喂，咁你係應咗我機啦，但係其實我嗌阿譚嘅咁樣，呢啲都試過啦。我試過有一次咧，因為你知我哋 artist 嚟噶嘛，以為啲好多人嗌你係咪？好多人識我哋噶嘛，跟住有人喺嗰度。靚仔，唔係有人咁樣，跟住我好有型，跟住唔係我咯，好尷尬。好嗱，即係仲有一個呢個都幾好啊！細個啦，又係搭地鐵，見到咧有一隻女人嘅手焦晒夾帶甩晒色咁樣，好核突咁樣。咁啊開頭以為側邊就係自己阿媽隻手，做咩？OK 嘅，我查。之後勁大聲咁問：喂，阿媽，你指甲真係塞咁，甩晒又唔補嘅？跟住我老母仔側邊拉走咗我，喂，人哋嘅隻手，唔係我噶，走啊！哇！啲油嗰啲真係，哇！你哋嘉賓都有啲料到嘅，講真，即係呢個都覺得呢個都係尷尬，即係有啲細個嘅時候唔識咁樣，識講嘢，係啊，唔識講嘢，靚唔靚唔靚，跟住阿媽就太真心。你覺得姐姐靚唔靚啊？姨我試過有一次咧，死啦又分享添。有一次啱啱出道嗰陣時，咁跟住喺葵廣，我記得葵廣，咁就我就着得好 hea 啦，其實都 hea 唔 hea 都唔關事噶，我都覺得。咁就有一個妹妹同另一個 friend 佢係一齊去葵廣玩嘅，跟住佢好開，其中一個好開，阿 A 好開心捉住我影相。咁我又其實我唔係好靚仔，講真，我就係正常人一個。跟住佢個 friend 問佢：喂，邊個嚟㗎？咁樣。佢同佢講啊，那天我妹飛嗰個靚仔啊，咁樣，跟住佢個 friend 個反應係吓靚仔，即係你側邊嘅，我就企咗喺度咯，啱未影啊嗰張相，跟住就影啦開始影啦，你使唔使仲要擠個笑容出嚟啊？梗係要啦，嚟啊，影相我哋。嗰下真係會令到自己自我信心低落咗噶。
會嘅，同埋唔係你都要慢慢喺呢啲地方度去認清你自己唔係 Jeffrey I 嘅，你要慢慢人類就係要慢慢喺呢度認清。可能佢都有咧，不過佢冇咁樣講出嚟啫。唔係，但係我聽過啲講法就係好有趣，就係男仔嘅成長其中一 part 就係你發現原來自己唔係靚仔，因為你有發現呢一 part 都好啊。你到而家發現唔係我一早就應該得唔係啦。而家都發現唔到喎。唔係，因為我聽嗰個講法就係咧，如果你係靚仔，人哋會話你靚仔；但係如果你係唔靚仔，或者中間嗰啲位咧，冇人會走過嚟同你講，喂，你醜樣啊咁樣。所以你就會係一個估下嘅位。醜樣好少咁樣直接話醜樣啊嘛。所以你一見到阿沈振軒同埋好靚仔啊，好靚仔，就即刻好靚仔啊！對唔住，我認錯咗你。嗱，即係我覺得我哋今日都分享咗好多，即係一啲化解啊！即係表面上我哋邀請嘉賓嚟分享，其實我哋分享翻俾嘉賓聽啲。係啦，開唔開心啊？今日聽。開心。有錢。你會唔會想再講多啲嘢？不如我哋俾3分鐘你自己講下。唔使。係咪好尷尬咧？多謝。我自己覺得聽完大家講之後，就係呢啲都係好可能係年少啊，或者啱啱出嚟做嘢啊、細個啊，唔知點樣面對一啲人同人嘅時候會出現嘅。但係當你即係面對嘅突發情況越嚟越多咧，你睇下幾冷靜、幾成熟，即係成件事就會開始處理好得意。開始咧，其實因為你試過一次啊嘛，試過一次尷尬對尷尬咧，咁你就知道啊，下次要點避啊？下次不如我講下乜都講下啦，咁樣即係可能或者直情唔講啦，咁樣即係開始識避。有時直情係跳 step 避，即係可能係喺例如你兩個例子，會突然之間坐埋一齊之前，你已經跟咗嗰個人走埋出去啦。即係一齊啊！我哋係啦，即係阿沈振軒一見到啲人望住佢，好猶豫咋？得啦，我唔係馬志威啊。係啦，係啦，換咗個 step 啦。呢啲都係一個成長嘅一課嚟嘅。但阿譚就未識嘅呢啲，識咗啦。今次會唔會識多啲啊？可能好0.5%。OK。係啊，你做咩踢？咁我哋嘉賓嚟噶嘛，唔可以唔踢你噶嘛，始終。冇錯，我哋希望喺最後嘅30秒，我哋俾我哋嘅嘉賓譚善言有一個總結。呢30秒我哋會唔出聲，而你為我哋今晚為我哋畫上一個完美嘅卷。嗱，我作為朋友，我提一提，卡卡係攞咗嗰30秒嚟叫人哋 follow 啊乜乜嗰啲嘅，有啲嘢做易做啲嘅。對住鏡頭正面嗰部機又得啦，呢部機都係望住你。呢部機咯，呢部機咯，呢部機。係，你好似望邊部機都未諗好咁。呢度會一刀不剪嘅。人生都難免尷尬，學識唔尷尬。要你佢係譚善言，我係譚善言，佢係吳小軒。請大家如果喜歡嘅話 ，like 同埋 follow 我哋 IG， 同埋 like 同埋 follow 個 IG，subscribe 呢個 BBO channel。因為你幫我總結埋啦。正所謂只要唔怕尷尬，尷尬嘅就係人哋。下集見，拜拜。拜拜。佢仲好尷尬。想繼續支持我哋 BBO 嘅影片，每月1號睇劇，每星期隔日睇片，記住 subscribe 同埋撳埋隔離個鐘仔啊！